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移居咗個遊記，我係光頭師兄。我係 Linda。咁啊，就尋晚喺果兒村果兒村服務中心駐車，咁咧，而家翻轉頭翻轉頭充電5公里嘅，就原來呢度有個營地，但係呢個營地咧都係一個幸福營地，都係呢個黨群服務中心。雅卓幸福新村黨群服務中心。係啦，咁啊嗱呢度都幾大㗎，不過咧唯一唔好嘅咧就係正黐住喺318，咁啊有啲嘈，咁啊果兒村嗰邊咧就靜啲，咁啊呢度有充電樁啦，咁啊跟住空地都好大啊！嗱，你睇下幾大？呢度係充電樁，跟住喺呢度，咁啊呢度入邊咧黨群服務中心裏邊咧都有廁所嘅，咁但係咧呢度出邊咧都有個公共廁所嘅，不過呢啲廁所咧就肯定係污糟好多噶啦，呢度可以就咁行出去，估計都污糟好多噶啦，係咪啊？單車友喺度紮營噶啦已經，咁啊地方都唔錯，幾大，咁啊仲有個洗衣機喺度，有個共享廚房，洗衣機，咁啊呢個車場啊夠晒大啊！咁啊上邊有個平台啊，樓梯上去，咁啊自己可以攞翻自己嗰啲露營啊台凳咁啊上去坐。不過都係你睇下啱啱有架大貨車過，都係有啲嘈啊！嗱，呢度幾多停車位啊？咁呢度公共廚房，咁佢好頭先我立下眼咧，好似仲未駁水喉啊！係啦，嗱，仲未駁水喉啊，有晒星盤喺度噶啦，可能未搞好。呢個營地真係唔錯。嗱，佢呢度仲有咩㗎？咁呢啲啊，夜晚佢係肯定閂㗎啦。咁啊，裏邊有廁所夜晚6點閂，上午9點半至1點，下午3點半至到6點。咁啊，呢啲仲有呢啲民眾俾啲衫你着嚟影相，免費啊，幾好啊！免費體驗，咦，仲有個喇叭喺度喎。好，我哋充完電，咁啊繼續出發向八叔出發。睇下幾多偷襲啊！哇，食緊嘢呢啲即係衝緊落嚟。應該係牛嚟㗎啦。你燒唔燒到好近啊？酸到啊！我呢部燒唔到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哇，唔知食緊啲咩腐肉咧？牛嚟㗎，應該係食啊！成排骨喺嗰度。踩車啊！踩車啊！唔好過啊！哦，一堆啊！哇，幾犀利啊！擁埋一堆喺嗰度啊！哇，嗰啲人咧點樣落去啊？喺路好啊，行過去㗎佢哋。哦。啊，走啦！見到排骨啦，見到排骨啦，見唔見啊？剩翻排骨喺度啊！哦，最近啦！哇，成堆啊，睇唔睇到？但係牛應該羊嚟㗎嘛？牛應該冇咁幼喎，啲骨。哇！你睇嗰個翼啊，幾鬼大啊！好大隻㗎！哇！打交啊仲！哇！睇唔到係乜嘢，真係睇唔到。又飛咗一隻落嚟，哇！幾鬼大隻啊！哇！嗰個翼，哇！打佢！哇！打！打！哇！真係打交喎！搶食喎，爭食世間。呢啲咧，呢啲唔知牛咧定係羊嘅屍體啊！哇！嗰隻喺我哋頭頂，嗰個太陽啱啱遮一遮喎，影幾犀利啊！啊！又飛緊一隻落嚟啦！哇！飛啊！哇！降落啦！幾大隻？
哦，OK，走啦。啊，而家上咗嚟葉拉山啊，又稱老干山，海拔4658。一日可以見到4句嘅，再上去呢，就係老干72拐。呢度呢，就主要睇住前面哦，呢個咯，我哋上次都有影過。我而家靚咗好多啦，整靚咗好多啦。對面係雪山，點辦？4600你有冇反應啊？冇啊，4600咩？唔係4500咩？4600呢？後邊葉拉山嗰個介紹4000咦呀，巴士幣啦而家，真係。以前3300就死狗一隻。幾多雪山，周圍都雪山睇。哇！呢度啊，說實話呢個埡口唔係好靚，埡口即係觀景台啊。咁啊，麻麻地啊，我哋影一影，繼續行程。去睇到72拐。係。好多人都主要喺呢度停一停咧，就影下相，影下雪山。上去上邊。佢祈福㗎，祈福嘅嗰啲啊。Later 到咗啦呢度，天路72拐，今日天氣好好啊！點啊？揸上嚟驚唔驚啊？有信心，有信心。你落去嘛？係啊，我哋一陣間係慢慢落去㗎。你驚過啦？未驚過，好。唔係好急啫。我哋講前幾日嗰啲路咪仲慢。係啊，呢條路整好咗好多啦，有啲係3車道啦，我哋嗰年嚟咧2車道。好嘢！啊，一陣間就咁樣落去啦，拐到下低哦，犀利啊！啊，海拔4600啊！呢度之前呢冇呢個觀景台噶，而家搞咗個觀景台幾好啊！啊，睇下。上啦，上去影啊！對面個山頭嗰個之字路好玩啲喎，好似。對面個山頭好玩過呢個呢個。走過72拐，所有彎路，今後人生盡是坦途。哇！廣州揸過嚟嘅綿羊仔，兩公婆仲帶隻狗狗啊，犀利喎！真係佩服啊！嗱，仲帶住呢隻狗仔啊！豆豆，乖豆豆，你好乖啊！有沒有高反啊？沒有。還挺好，哎呀，很乖哦。他很乖的。是，開了多少天來到這裡？一直跟着我們呢。沒有，就你們從廣州到這裡出來多少天？ 15天了已經。哦，15、16天，厲害厲害。跟住踩單車喺度歇，我哋食飯。好啦，我哋72拐行咗落嚟啦。大部分嘅路啊，好靚，整咗好耐。係，冇問題。有啲3車道啦，有一部分唔係全部。佢3車道咧，最主要係有時上斜就係俾嗰啲車爬頭啊，俾啲大車爬頭。我哋嗰陣咧就得2條線，跟住咧嗰啲大車一上斜爬頭咧，咁啊瀨嘢啊，即刻連我哋嗰條線都接埋嘅，跟住又爛。哦，呢次真係3年後。整到幾靚啊！係最尾可能仲整緊啊，即係而家啊，同頭先落嚟嗰下咧都有啲難啊，而家都有啲難。係啊，依家啱啱末段嗰陣啦，咁啊從4500一路上到落嚟2700。今朝早我哋起身嘅時候，我哋4000住車嘅同尋晚啊，跟住起身嗰陣幾多度啊？好似唔知得6、7度到嘅咋，跟住咧就一路踩上嚟嘅，一路都係凍。哇！依家落咗嚟2700幾，30度。依家架車顯示30度。頭先啱啱喺觀景台嗰度啊，33度。哦，真係人都癲啊！好啦，一天經過4季。係啊，真係經歷咗4季啊！好啦，麻煩大家呢條路江啊，好啊，麻煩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分享、點讚同訂閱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拜拜。